嗱，呢條就係海濱長廊，呢度賺到啦。尖尖嗰度呢，就係貝仔角啦，嗰度有個燈頭。啊！而家呢，應該係喺小梅沙落，就行過嚟呢度，行去孭仔角嗰度呢，搭返車去大梅沙嗰度呢，玩參觀，咁啊睇下去邊度食嘢咯。呢啲水好靚，全部見到石頭嘅，好清啊水，好靚啊！辛苦都係抵嘅。